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 Nikon Z 最新推出咗咧，就係呢支28-400嘅天涯鏡。咁今日同大家一於去試下呢支咁犀利嘅天涯鏡咧，究竟可以影到啲咩啦？亦都效果係點樣嘅？咁我哋一齊去試下啦。咁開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有咩意見咧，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咁記得一齊傾下啦。咁首先講一講佢嘅第一印象先啦。咁佢咧就係725g，非常之輕啊。仲有咧長度更加仲短過7180，所以都幾方便咧，即係攜帶出去啦。咁令到咧即係拍攝上咧更加之方便嘅。咁佢咧就係一支 full frame 鏡頭啦，咁由28mm 去到400mm，咁14.2倍嘅變焦嚟嘅。咁喺市場上咧的而且確咧都未見過一支咧鏡頭咧可以做到咁輕咁細啦，亦都咁大倍數嘅變焦。咁好似而家嘅情況咁啦，即係如果你咧即係要影到嗰邊嗰個教堂嘅話咧，其實你係 suppose 係要帶支400嚟啦先可以嘅，比較大個啲一定得。咁但係而家一支鏡頭，你翻去唔使 crop 啦，你直接影出嚟咧就已經係啦。咁我哋不如就試下咧，俾大家睇下咧，究竟咧400嘅呢個位置咧影出嚟係個效果係點樣啦。咁呢支鏡頭咧，因為由28mm去到400mm啦，咁所以咧，即係你喺構圖上面咧都可以作出啲靈活嘅使用啦。喺唔同情況咧都可以用唔同嘅焦距啦，咁變咗咧就可以喺你創作上面咧更加幫到手啦。咁如果你係咧 Z8、Z9嘅機身啦，用呢個 4K 120格嘅 DX Mode 嘅時候咧，更加可以達到920mm 嘅焦距，咁非常之方便嘅。直頭好似多咗支28mm 到920mm 咁樣。咁呢支鏡頭咧喺400mm嘅時候咧，可以達到 Super 標準嘅5級防震啦。咁如果你配合埋啦擁有啦 Synchro VR 嘅機身啦，咁如果係譬如 Z8、Z9、ZF 呢啲咧，咁可以達到咧5.5級嘅防震嘅。咁所以咧喺手持拍片啦，或者一啲比較慢啲嘅快門嘅之下咧，其實咧嗰個防震咧可以幫到大家好唔少嘅。咁仲有一個重點中嘅重點就係呢支鏡頭啦，喺28mm嘅時候可以做到咧0.2米嘅最近對焦距離嘅。咁所以咧喺題材上面咧又可以多啲發揮啦。咁始終咧呢個最近對焦距離咁近嘅話咧，你去影一啲花啦，或者影一啲好近嘅嘢咧，亦都係可以嘅。咁而去到咧400mm嘅時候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即係只需要1.2米咧就已經可以有最近對焦距離啦。咁另外就係啦，大家會留意到咧，佢有個方 hood 嘅。咁個方 hood 咧，咁其實咧就唔係淨係靚嘅。咁個方 hood 咧，其實就係咧可以達到一個咧即係2cm嘅工作距離啦。咁變咗就係咧唔會淨係得個顏值直頭係咧用嘅時候咧都唔會阻住大家影一啲微距嘅嘢。咁呢個設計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好多人咧都會真係好好奇呢支鏡頭嘅光圈變化係點樣啦。咁所以同大家就試咗咧佢嘅光圈變化嘅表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咧畫面上咧咁個表咧，就知道咧個光圈變化係點樣。咁28mm咧就係4光圈啦，35mm就4.5光圈，50mm就5.6光圈，70mm就6光圈嘅，105mm就6.3光圈，去到200mm咧就去到8光圈，400mm咧自然都係8光圈嘅。咁鏡身咧就有個大嘅 zoom wing 啦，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嘅手動對焦環啦。咁另外佢 filter size 咧就係77mm 嘅。咁另外佢鏡身咧都有個 lock 掣啦，咁俾你 lock 翻住嗰個鏡筒啦。咁就防止咧即係你運輸嘅時候咧會伸長個鏡筒啦。
咁喺以前嚟講咧，即係真係比較少咧一支長鏡去出去做街拍啦。咁始終支鏡大支啦，咁啊又冇咗 Y 嗰邊啦，咁你要換鏡頭啦，咁啊會比較麻煩少少，又咪唔得嘅。咁但係因為有依支咧28-400嘅幫助咧，咁其實喺個街拍上面咧，或者個拍攝上面咧，嗰個嘅構圖咧係會靈活咗好多嘅。咁啊就可以咧，無論係即係好遠端嘅嘢啦，要拉一啲壓縮感嘅嘢啦，亦都係咧可以一支鏡頭做晒。甚至乎咧有啲突發情況，你想要 Y 嘅時候咧，亦都可以用翻28mm Y 啦，咁變咗咧喺你構圖上面咧就可以更加靈活啦。咁呢支鏡頭咧，除咗防塵防水滴之外咧，呼吸效應亦都好好嘅。咁仲有咧，佢個線性手動對焦咧，亦都係方便拍片嘅用家嘅。咁呢支鏡頭咧個焦段比較闊啦，咁所以咧好適合一啲唔同嘅主題嘅拍攝嘅。咁尤其是咧有啲人就會話啦，好適合拎去行山啊，即係一啲影風景啊，都可以咧用到呢支鏡頭啊，因為咧始終400mm個壓縮感啦，又或者你有需要 Y 嘅時候咧用翻28mm咧，亦都係可以咧做得到嘅。咁變咗咧，我相信啦呢支鏡頭咧係一啲嘅旅遊啦，或者係風景啦，咁大家咧有需要咧一啲輕便嘅鏡頭嘅時候咧，一定會考慮到佢。咁唔知大家咧覺得呢支鏡頭咧可以影到啲乜嘢啦？又或者可以試下影啲乜嘢咧？咁歡迎咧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的而且確咧，即係今次嘅拍攝咧，令到我咧係多咗一啲唔同嘅焦距咧喺拍攝上面使用嘅。因為平時真係咧即係比較少咧喺個街拍上面咧用到400mm嘅，咁但係出嚟個壓縮感咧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得意嘅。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啦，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嘅。咁希望咧下一次可以同大家詳細測試呢支咁好用嘅28-400嘅鏡頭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